上星期咧，內地啲霧霾咧吹到嚟香港嚇，覺得空氣咧就差晒嚇。Mandy，你有冇覺得唔係幾舒服，同埋條氣唔係幾順咁咧嚇？我有啲氣促咯，但係你冇事啊嘛，張志文。都有啲咳嘅真係。哎呀，陰公。係啊。喺霧霾嘅天氣入邊咧，當然最好就係遠離呢啲咁污濁空氣嘅環境啦。咁但係有工作喺身，又或者個屋企根本就喺度嘅，咁其實都幾身不由己嘅喎，搬唔走嘅喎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咧，今日我哋請嚟咧喺身邊嘅楊明霞中醫師咧，同大家咧就係點樣講下呢個嘅補氣護肺嘅方法啦，去對抗呢污濁空氣啊！唔該晒楊醫師你好。唔該曬你啊，楊醫師。嗱，首先我哋都想知道啊，喺中醫嘅角度咧，點樣先至可以養好個呼吸系統咧？我哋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肺主氣，司呼吸。即係如果有霧霾嘅天氣咧，如果係吸入咗一啲污濁嘅空氣咧，都會令到肺弱㗎。咁所以咧，調翻轉頭嚟諗啦，我哋去一啲咧空氣清新嘅地方，即係例如我哋睇新聞咧就講東面嘅氣候咧就好少少嘅，即係嗰陣時咧，如果得閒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行一行山啦。同時咧，要注意翻咧肺嘅呼吸，咁唔好太淺表，盡量深吸氣、深呼氣。有時咧令到個肺活量改善嘅話咧，都會養到嗰個肺氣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哋有講啦，五臟心肝脾肺腎咧係有佢嘅五行屬性嘅。肺咧係屬金嘅，脾係屬土嘅，腎係屬水嘅。咁喺呢方面咧，我哋講培土生金啊，即係話養脾胃咧就可以咧強健到個肺嘅。即係譬如我哋朝頭早咧7點至9點呢段時間要食早餐啦，養脾胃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哋講冬天腎氣當令啦，平時咧搓暖自己嘅手，按摩一下個腰部咧都可以有幫助嘅。我即刻試下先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我哋都好想即係譬如喺由食物去幫助到我哋個身體咧，有啲咩食物對個肺係好嘅咧？其實都多㗎，因為我哋有講咧，肺係嬌狀啦，即係嬌滴滴嘅意思，佢唔中意乾燥嘅。所以呢段時間咧，我哋不妨咧食啲雪梨啊、雪耳啊，或者係百合呢啲咧，其實可以滋陰潤燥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係一啲白色嘅食物啦，例如白果啊、杏仁啊，呢啲可以練肺嘅。另外，如果有肺燥肺熱嘅話咧，可以食少少咧蓮藕啦，生嘅蓮藕咧本身有清熱嘅作用㗎。係咪即係咳嘅時候食呢啲有冇幫助嘅？嗱，咳嘅時候咧就睇翻自己係多唔多痰咳啦。如果係多痰嗰隻咧，你食得太多滋陰嘅嘢咧，都會令到咧佢惹好多痰㗎。咁盡可能咧，即係譬如即係如果平時中意飲糖水嗰啲人咧，咁最好用啲蜜糖，因為咧其他糖分咧都會令到咧佢惹好多痰嘅。有時咧飲少少蜜糖咧可以潤肺，咁對肺嘅作用咧都會好好多。反而係咁，我以為蜜糖會惹痰添啊，反而幫助到喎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哋講咧脾係生痰之源，肺係儲痰之器。如果肺咧佢本身係太燥嘅話咧，都會生痰㗎。咁有兩方面啦，如果係痰多嗰種即係燥咳啊，痰多嗰種肺咳嘅話咧，其實就要去咗痰先。如果係燥咳嘅話咧，就要養肺先，咁先至可以令到呢個咳改善嘅。原來咁樣，OK。如果你有咳咧，有痰咧，真係要咳咗出嚟，真係千祈唔好留喺肺裏邊。咁啊，相反啊，有啲咩食物咧，我哋係唔應該食咁多嘅咧？我哋頭先講過咧，肺咧其實係嬌滴滴嘅意思啦，嬌狀。咁所以咧一啲比較辣嘅嘢啊、油炸嘅嘢啊、辛辣嘅嘢咧，盡量少食一啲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我哋平時咧，我哋講甘味入脾啊。頭先講過咧，培土生金，即係話養脾胃咧，就可以令到肺氣強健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食一啲咧適量嘅甘味嘅食材嘅嘢，例如栗子啊、百合啊，呢啲咧其實都可以養到啲肺氣嘅。我真係要試下。有時做運動都可以強肺㗎，係咪？咁你過去準備下先啦，試桑等緊你。我而家做運動。咁我哋繼續傾啦，楊醫師。今日你帶咗幾個湯水上嚟啦，不如同我哋介紹下。係。台面上面咧就有一個比較潤肺嘅湯水啦，有雪梨啦、雪耳啦、柏子仁。咁柏子仁咧佢本身咧就有安神嘅作用啦，同時亦都可以咧令到嗰個大便通暢翻嘅。因為如果大便唔通暢嘅話咧，有時會令到肺積咗好多熱㗎。咁百合咧佢本身可以安神啦，好瞓覺啦。咁而雪耳同埋雪梨咧其實本身有滋陰潤燥嘅作用，咁適合咧嗰啲即係有肺
肺燥嗰啲人飲用。有冇咩人唔啱飲咧？嗱，平時咧，如果好似你頭先講啦，痰好多嘅人、濕氣好重嗰啲人，即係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咧，發現自己脷苔好厚嘅，咁嗰啲咧盡量咧唔好食咁多滋陰嘅嘢，即係未必一定咧係食嗰啲咩花膠啊、百合啊嗰啲好嘅，有時先去咗濕氣先，咁再補翻先會好啲嘅。好，咁啊，中間呢款咧？中間呢款呢，就係一個素湯嚟嘅，你見到啲食材比較多啲嘅，就有淮山啦、蓮子啦、慈實、薏仁、腰果、合桃、栗子同埋蜜棗嘅。咁栗子、合桃、腰果咧，佢本身咧就可以養腎啦。咁如果心情唔好嘅時候咧，有時食啲栗子咧都可以令到個人開心翻嘅。咁呢個係現代醫學研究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嗰個慈實蓮子咧，佢本身可以養腎之餘咧，如果係小便頻密嗰啲人咧，食呢個蓮子啊、慈實呢啲咧，都可以令到咧嗰個尿咧冇咁頻密嘅。咁薏米同埋淮山咧，我哋所熟悉咧就可以養脾胃啦、補脾胃。咁呢個湯水咧，其實比較全面啲嘅，佢養腎之餘咧，佢可以健脾，又可以益肺嘅。咁適合一啲咧，即係本身唔係好中意食肉嗰啲人啊，係一個素湯嚟嘅，幾甜嘅，因為加咗啲蜜棗。係邊類人士唔啱飲啊？嗱，因為咧佢屬於補益類嘅一啲食材啦，咁所以即係如果係感冒嘅人咧，唔好食啦。咁同埋咧要留意翻啦，薏米、慈實啊、蓮子呢啲咧，本身咧可以去濕嘅。如果本身大便乾結嗰啲人咧，盡量咧唔好食咁多啦。好，最後呢款啦。嗱，另外咧呢個咧就係有牛大力啦、五子母桃啦、茯神啦，同埋無花果嘅。牛大力咧本身有強筋骨嘅作用啦，咁五子母桃咧本身咧就可以養氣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亦都可以咧提高身體嘅免疫力啦，以免受到霧霾嘅影響啦。咁另一方面咧就係茯神咧，佢本身就可以安神嘅。如果瞓覺瞓得唔好嘅人咧，有時會令到咧自己身體嘅免疫力差咧，都會受到霧霾嘅影響嘅。邊類人士唔啱飲啊？嗱，如果佢本身咧頭先講個補益類嘅食材咧，就感冒嘅人士少飲啲會好啲，明白，或者係唔飲。呢三類湯水一個星期飲幾多次到咧？一個星期咧，逢親食療嘅湯水咧，大概2至3次已經足夠啦，唔需要日日飲嘅。好，咁啊，大家因應自己嘅需要咧去服用㗎。多謝晒楊醫師咧咁詳盡嘅講解㗎。拜拜，再見。